呢個普天同慶嘅日子，循道衛理聯合教會香港堂嘅聯合詩班、管樂團、我哋教會嘅同工，同埋我哋啱啱從教會出嚟嘅弟兄姊妹，都願意同大家分享佢哋心裏邊嘅快樂，同大家一齊唱下詩歌。嗱，喺我哋呢個秩序開始前呢，我想請我哋香港堂嘅主任袁天佑牧師咧講幾説話。好，各位街坊、各位朋友、各位弟兄姊妹，今日係一個咧係我哋慶祝紀念耶穌基督為我哋降生嘅一個大好嘅日子，所以今日我哋一班嘅係詩班同一班管樂團都喺呢度咧，願意同大家一齊喺度去好歡喜快樂嘅嚟唱一啲嘅聖誕嘅詩歌，盼望藉咗呢個聖誕嘅詩歌，我哋能夠更加去知道聖誕節嗰個主角唔係聖誕老人，乃係咧係耶穌基督。我哋今年咧慶祝聖誕嘅主題話咧係相信主嘅愛就有係奇蹟。我哋好深信耶穌基督降生帶嚟俾我哋嘅愛，我哋領受耶穌基督嘅愛，就能夠喺我哋生命裏邊係有改變，生命有呢個改變嘅奇蹟。所以今日我哋好希望能夠藉着呢啲嘅詩歌，同各位一齊嚟分享呢一份嘅愛，分享呢一份生命裏邊嘅奇蹟，願意各位都能夠過咗一個真正平安、歡喜、快樂嘅聖誕。再一次喺呢度咧，恭祝各位聖誕快樂。多謝牧師。嗱，我哋以下落嚟嘅好多首大家都耳熟能詳嘅樂曲咧，都會喺呢一個熒光幕上咧打出嚟嘅。咁所以如果大家想同我哋一齊唱咧，可以喺嗰邊咧就比較容易咧睇得清楚啊！我哋每首詩歌咧都間一句金句聖經喺當中嘅，咁讓大家咧更加能夠感受詩歌嗰個氣氛嘅。嗱，喺聖經度咁樣講，路加福音第2章第10至到11節嗰度咁樣話：不要懼怕，我報給你們大喜的信息，是關乎萬民的。因今天在大衛的城裏，為你們生了救主，就是主基督。
知咧，原來可以 disco 嘅話，我睇到我呢度啲小朋友啊，真係跳晒啊！佢哋就最歡樂嘅樣啊！佢哋真係喺我旁邊喺度跳㗎嚇，大人啊略為拘緊啲啊。不過繼續呢首你哋都好熟悉嘅，應該要跳嘅呢首，唔跳啊唔好聽嘅嚇。